Can I open it? Oh my god. How did... So this guy has a tail. Okay, it's super cute. So when this guy has a tail, they call Simomo. If she doesn't have tail, we call her Labubu. 大家好，亂噏25。今日呢一條片呢係想講拉布布㗎。咁喺片頭大家都見到Lisa 介紹拉布布。咁呢原來呢拉布布同香港都有少少關係㗎喎。原來畫佢嗰個人龍家星先生佢係喺香港出世㗎，佢講廣東話㗎。咁呢佢係一個好知名嘅插畫家。佢喺2011年呢已經創作咗拉布布出嚟㗎啦，所以其實拉布布去到今年2015年呢已經係14歲啦。咁喺2015年呢，其實呢龍家星先生呢就即係畫咗一個完整嘅系列嘅 The Monster 嘅精靈故事嘅角色，咁呢就收錄咗喺佢嘅繪本《神秘的布卡》嗰度。最高人氣嗰一隻當然係拉布布啦，而亦都係佢最鍾意嘅一個角色嚟嘅。咁我哋講下拉布布嘅外表啦。咁佢有一對呢又尖又直嘅耳朵，惡魔般大嘅眼睛，同埋呢其實佢係有9粒尖尖嘅小獠牙。佢塊面呢成日都係一個好奀皮、好調皮嘅微笑。咁身高呢就同隻貓差唔多，不過佢係冇尾巴嘅。佢個性格呢係好調皮，好鍾意搞震，而且呢又充滿好奇心嘅。咁對咩事情都好有興趣嘅喎。唔知大家知唔知呢？其實拉布布呢係女仔嚟嘅。咁拉布布呢就創作於2011年啦。喺2018年呢，佢已經即係有某個知名度，已經係有唔少嘅 fans 嘅。咁至於點解佢而家咁爆紅呢？就要追溯返呢2019年啊。咁2019年呢發生咗一件咩事呢？就係呢 Pop Mart 一間中國玩具公司嘅龍頭啊。咁佢哋呢就睇中咗拉布布嘅潛力喎。Pop Mart 呢間公司呢，其實係一間好大嘅公司嚟㗎。喺2020年呢已經喺香港上市㗎啦。佢哋呢喺全球嘅分店呢有超過450間嘅。咁佢哋代理嘅 IP 呢，其實已經超過90隻㗎啦。咁喺2024年呢，全球嘅總銷售額已經超過60億。咁究竟佢哋做咗啲咩可以令到拉布布咁紅呢？佢哋呢將拉布布呢以一種呢盲盒嘅形式去銷售，每一次推出呢都會迅速咁樣售罄嘅。咁而且有啲隱藏版嘅拉布布呢係炒高好多倍嘅喎。咁買過盲盒嘅人都知呢，其實你買嗰陣呢，你係唔知係抽中邊一隻㗎。咁人係偏心嘅，一定會有一兩個係特別鍾意、特別想抽中嘅。咁就你會帶住一個期望啦，一個好奇心啦，去抽呢個盲盒啦。咁你買個盒嗰陣，其實已經有一種購物嘅喜悅喺度啦。咁你開嗰陣呢，又有一種期望、好奇喎。咁個盒又有個不確定性喺度啦。一開出嚟，如果抽中咗你想要嗰隻，係會好開心、好興奮咯。咁就係呢一種過程，係令到好多人都着魔嘅。佢呢仲要呢推出呢一個唔同地區嘅限定版本喎，而且每一款嘅盲盒呢都會有一隻隱藏版啦，我哋叫做 secret 啦。咁呢抽中嘅可能性係好低嘅，所以如果你抽中嗰種開心、嗰種滿足感呢，係形容唔到。就係因為呢一種嘅銷售模式啦，而令到拉布布嘅收藏價值呢係提升咗嘅，亦都刺激到呢啲粉絲呢係消費嗰個慾望啊，同埋呢個炒風係一直係伸延緊嘅。呢一種嘅售貨模式呢已經係好無敵嘅啦。
與此同時呢，仲要得到阿 Lisa 嘅加持啊！所有 Lisa 嘅 fans 都知咧，Lisa 係超級鍾意那布布噶。佢咧 story 成日都出咧啲片，係可能攬住那布布啦，或者佢啲袋咧係掛滿咗那布布嘅掛飾啦。咁咧鍾意 Lisa 嘅人咧就好瞬間已經關注到呢一隻公仔啊！所以咧，突然之間咧，好似咧有一個熱潮出咗嚟啊！呢個那布布嘅熱潮，唔知大家有冇買呢隻那布布呢？或者你哋有冇抽到邊隻特別版、隱藏版？可以同我分享啊！歡迎大家訂閱，拜拜。